捉小偷，請各位同學留心欣賞。故事係發生喺好好味茶餐廳裏面，有一個鬼鬼祟祟嘅茶客，正喺度虎視眈眈咁望住隔離台嘅一個手提電話。嗰個手提電話係屬於一名打扮得好入時，同朋友傾得好投入嘅女士嘅。嗱，出事啦，出事啦！嗰個小偷行近呢位女士嘅隔離，偷咗佢嘅手提電話，仲以為神不知鬼不覺添。點不知佢嘅行為咁啱就俾隔離台嘅茶客見到，原來佢哋係休班警員嚟嘅。我哋返頭做嘢啦。呢位女士，請問你係咪唔見咗個手提電話？啊，係啊，我個手提電話呢？頭先我仲見到你個手提電話放咗嗰度喎。你仲有咩好講？俾次機會我啦，唔好拉我啦！警察，捉小偷啊！咪喐！我哋係警察，發生咩事？報告阿 Sir，呢位女士偷咗嗰位女士嘅手提電話。俾次機會我啦，唔好拉我啦，我唔會再咁貪心噶啦。冇得講，冇得聽，如果證據確鑿，跟我哋返差館。咁喺呢個時候就睇下啲茶客有咩意見咯喎。我哋以後真係要小心保管自己嘅財物，唔好俾賊人有機可乘，以免為人做壞事。我哋千祈唔好貪心，貪心係冇好結果㗎。好，等我訪問下兩位小廚師先。小廚師，假如你係劇中人，即係嗰位被小偷偷咗電話嘅女士，你會有咩感想呢？好嬲，但係多謝啲警察咁快俾返部手提電話我。小廚師，假如你係劇中人，即係嗰位小偷，你會有咩感想呢？好驚啦，好後悔，好擔心俾啲警察拉去差館咯，所以我哋冇貪心同埋偷人哋啲嘢。多謝你接受訪問，表演完畢。